今日想講近期好熱門嘅呢個火鍋偷肥牛、偷海鮮，包括蝦啊、蟹啊、蟹柳啊、生蠔啊等等。我哋睇下呢條片，專登錄住呢個肥佬㗎，話上頭見到佢哋偷咗啲嘢食，叫佢攞出嚟啦，攞出嚟就簡單啲啦嚇。佢就個肥佬喺個袋度摷啲嘢啦，摷咗成袋海鮮出嚟，叫佢攞埋其他出嚟，佢就話：喂，唔係其他唔係，即係佢就俾佢睇到嚿牛肉，佢就攞咗嚿牛肉出嚟，叫佢攞埋啲蝦啊嗰啲其他嘢。佢話個肥佬佢話咁咪攞咯，仲要好串咁講。個職員就驚訝咁講：成袋啊！之後好就係有咁多，成兜成盤，有啲蠔有啲肉。跟住我想 cover 晴天林呢首歌，晴天林嘅肥牛本來係由陳奕迅嘅原曲雅牛改編。一盤肥牛，職員嚟職場拿出盤肥牛，可恨在用隻手嚼埋油頭。經理看到咁大袋，才和我開口。埋單之前一刻才趕到，唔通有人通報才知道？這日任叫火鍋叫咁大煲，怎能預計似這般傳入鏡全城望到？我哋打緊邊爐，開心到當作入嚟尋寶，不甘心，尤其這紛爭就像偷三牲，想過落隻膠上，我差點講真。成包生蝦早已將密實嘅袋去焗勻，再叫10幾斤，份量足夠食飽40人。約定日後再用嚟炆海參，拿來集我上幼魚的冬粉，狂叫再落海鮮7份，新鮮到我再帶埋浪筋。好開心，袋住好開心，肥牛海鮮跟返去滾一滾，不打緊，誰人不貪心，就是很貪心，拎了2、3斤，隻生蝦肉緊，執到寶，成包出前一定拿得到，難得放題拎晒來醫肚。往後自製生蝦蟹柳食譜，本來仲有更多的豬牛羊魚肉味道，最後拎啲生蠔，貪心到叫我食神肥佬，很開心，袋住很開心，陣姨媽顧姐心，返去滾一滾，不打緊，誰人不貪心，就是很貪心。拎了2、3斤，又慳幾千蚊。一頭肥牛，走全場收埋甜蝦和肥牛，參淡在是影低我眉頭，一放上網即唱名點樣走？我食牛，我食牛。
呢首歌都作得好及時。呢條片呢個原本個 video 我都係今朝先收到，就係啱啱第一條片，將埋由頭。好，睇埋啲 comment。